同大家拍全民槍戰最快嘅新手教學啦。點解問我咁遲先拍呢？可能會問，因為我之前都唔記得咗會拍啦，就咁啦都。冇電，希望呢條啦，唔好俾 dislike 好啦。做得唔好嘅嘢就呢個同拍嗰個一個就喺 PayShop 下載嘅，呢個就係 PayShop 下載一個4399遊戲盒下載嘅。另外嗰個就係我同上海高達拍嗰個就係呢個啦。今日已經拍咗3條片，又係全民槍戰呢條片，新手教學啦。呢度撳戰鬥嗰度就會有個新手教學噶啦。同埋喺另外嗰個全民槍戰都係咁啦，冇乜分別。係咪下一個啦？右。我唔理上下左右，淨係前後後啦。請用左手向上滑動，跟隨敵人到達箭頭指示處。請用右手向右滑動，瞄準敵人。請用右手不停點擊右按鈕，開火。你攞住把槍喺度喐嚟喐去都唔射人。你唔射我射死你啦！一部就咁呢個 AK 唔係喎。佢哋係唔會出嚟嘅，但係無啦啦會彈咗出嚟，啲人都唔明點解。哇！嚇死嘅真係。咁下一步啦。好容易啫。這些信息在戰鬥中別忘了試試這些動作，試試你的槍法，一個不留。今日淨係唔會齋打，梗係唔會淨係打呢個啦，淨係唔會淨係，梗係會打埋，玩多一個就咁咯，講下啫。成日都唔記得咗喺裝備嗰度攞翻把槍，得呢兩把。我買完把槍先完先。喂！我想買個把就係廢槍嚟嘅都係，估計冇乜錢就咁呢條片就暫時完畢啦，拜拜，咪住同你講埋，睇緊我呢條片嘅人記得要 like 我，唔好 dislike， 做得唔好嘅地方同埋有啲唔好嘅地方都講下俾我聽，喺下邊留言啦，拜拜。